白鹤以飘逸、潇洒、优雅嘅动作而闻名。鹤法以鹤为师，我哋学会优雅同埋自我控制，探索自我潜在嘅价值，以及专注于技艺嘅提升。如果要成为一个鹤钳嘅师傅，需要投入大量嘅时间同埋努力，才能够发掘身体入面嘅巨大潜力同埋思维嘅空间。头整提正，以共地生根，身中行力头足相应，而罗汉普排，两脚行步不丁不白，而白鹤探水，两手出世内紧外松，硬而铁之，动子仙鹿转世，正而罗汉尊重。我开始教功夫咧，系1990年啦，90年代初啦。咁啊，有啲朋友喺网站就睇到，就上嚟揾，就摸上我九龙湾写字楼嗰度。咁啊，嗰阵时就开始教啦。咁啊，慢慢慢慢咧，一个介绍一个咧。咁啊，先至就正式一個禮拜教兩次咯。我教嘅功夫係鹤法，俗稱白鹤拳，係我哋福建七大傳統拳種之一。單從外邊動作睇，詠春白鹤拳咧就簡係無華，但係佢講究重形取意，外形而做，但係內勁難求。我學嘅鹤法是承自福建漳州传统，传统是我师祖张聪荣从永春移民去漳州用的名字。他在漳州开始教功夫，所有他传出来的弟子呢都是用挂传统永春白鹤的馆名。因为永春白鹤拳的历史呢有380多年，在福建来讲影响比较大的。福建亦都係國內南方武術發源地之一，閩南嘅農村保留咗好多南方古典武藝嘅蹤跡，尤其係兵器空棉。我哋今日好多謝呢個熱心嘅鄉里，就帶我哋嚟呢度揾到葉大俠嘅墓。如果唔係，我哋揾唔到，因為喺山入邊都冇路入嚟嘅，仲要經過人哋嘅工廠，所以好辛苦先揾到。好熱心，好多謝佢。葉大猷咧就係明朝嘅出名嘅軍事家、武術家，就係福建泉州人嚟噶。咁啊，佢最大嘅功勞咧喺軍事上咧就係同阿戚繼光就抗倭平定倭寇嘅參犯。喺武術上咧，佢又將南方嘅武術就帶翻嚟北方，南北武術嘅交融。最突出咧就佢將佢擅長嘅棍術帶咗去北少林。在北少林咧廣傳咗應用的棍法，咁佢將軍部的武術兵器就融合南北一齊發揮咗作用嚟。佢出名的武術著作咧就係《劍經》，《劍經》咧就將佢本身後生時咧跟唐安人李隆欽學嘅經咗長劍，就將佢嘅心得。就製作咗一本叫《劍經》，呢本《劍經》咧對後來南方武術或者講中國武術嘅影響好大，地棍法甚至兵法、拳術都好多人用咗佢入邊嘅理論去發揮。啲南方嘅武術中喺兵器嚟講咧，多數咧就棍為武。棍法咧演化出嚟嘅耙啊、鈎镰槍，佢入邊都有啲槍法都溝埋落去嘅。喺長兵器嚟講咧，應該就係以劍經入邊嘅內容嘅技術為主要，作為嘅指導思想嚟嘅。而大又寫咗一本《劍經》，係南方武術最重要嘅著作之一，對後世有深遠嘅影響。閩南各地的流傳棍法基本上咧都有劍經的影子，但是很遺憾，在歲月的推移，400多年來
已經到今時今日已經冇人可以完整嘅呈現咗《二大猴現代劍經》嘅內容啦。哭劍嘅武術同其他中國武術都係一樣，分拳術同埋氣藝兩大類。喺拳術方面咧，我啲前傳統就以爆拳為核心。咏春白鹤拳呢，它的祖师爷呢是一个女孩子，叫方七娘。她的方七娘，她本来是跟她父亲学少林拳，但是说方七娘她有一，她平时在织布，有一天有一只白鹤跑到前面，她是用那个织布的梭子给她扔过去，白鹤呢就是用翅膀给她弹开，她是白鹤方七娘就感觉很奇怪，白鹤为什么会那个翅膀那个弹抖的劲那么厉害，他就经常观察那只白鹤的那个翅膀啦、脚法啦、那个脚的方法啦，所以从那个用白鹤的给它参悟出来，融合到那个少林拳里面进去，就演化成自己独具 一派的白鹤拳，发展了，它是明末清初发展到现在了，已经300多年了。就當時咧，就唔係叫做學拳嘅，我哋當時叫學法，因為拳就有固定嘅形式、招式，法咧就空法、技術、心法，就比較內在嘅內容嚟嘅。就傳統嘅功夫咧，就喺應該喺民國初年咧，喺漳州應該屬於就比較多人學嘅。就影響力比較大，因為我師公本身咧就思想開通，肯教。咁啊，佢喺龍溪國術館喺漳州嘅精武會就擔任主教師嚟嘅。咁佢嘅思想開通，所有其他門派嘅師傅個工會佢都可以請佢入嚟開班俾佢教，就冇分咩門派，冇分培訓嘅。就所以喺影響力好大。咁啊，傳統嘅功夫除咗佢前一代就傳落嘅咏春白拳之外咧，佢嘅兵器就多數係屬於軍部嘅。佢又吸收咗北方好嘅嗰啲棍啊、槍啊、鈎鏈啊、大刀啊都有。邊個師傅喺漳州功夫好嘅、有特色嘅，佢都會請翻嚟教俾啲學生。所以傳統嘅功夫咧就比較豐富。魔叔啊，帶我去邊啊？而家帶你去1969年，你師公教你功夫嘅地方。嚇！即係我哋第一間館。係。就之前咧有開皮練嘅。嚇！就功夫嘅地方，而家自己租翻層樓。哦。喺呢度。呢個啊？呢度行上去。呢度行上就係㗎啦。呢度行上去咧就後座嚟嘅。我哋嗰時就喺度練啦。我師傅鄭文龍，1957年嚟咗香港，就喺北角一間裝個鋪掛牌做跌打醫生。咁我本身係中意功夫，咁啊嚟咗香港，本地我唔識，又唔識本地嘅師傅。咁啊，又啲鄉里講咧，我當時住喺春龍街嘅，我師傅喺周華街，聽講街坊咧有個同鄉識功夫嘅。就好功夫，咁啊就走去揾佢，咁啊傾下就跟咗佢學嘢啦。呢個就我師傅講教嘅學生就好多，幾百人、成千人有，但係都做好短期嘅，因為我哋呢門功夫比較枯燥、辛苦啲、悶啲，所以一般後生仔咧都好難學得耐。咁啊到1984年，我哋結束跟館咧，都係10個8個喺度。應該喺90年代嘅後期啊，有一次同啲武林界嘅朋友出嚟飲茶喺度傾，咁佢哋就話：我哋福建人就冇人出嚟夠拳。我諗諗咪係，我師傅1984年咧翻到福建咧就過咗身啦。喺香港我啲師兄弟，有啲係做生意，有啲係打工，有啲移咗民，真係冇人出嚟夠。我就喺度諗，如果出嚟夠，咁師傅啲功夫先可以傳落嚟。如果冇，咁啊，唔通到我哋呢代人咧就失咗咩？咁啊，覺得自己有責任心，有個虔誠嘅心意。咁啊，嗰陣時開始咧，我就
找几个喜欢我们这家功夫的人出来教，希望他们能够将我们的功夫传下来。这些说起又是自己的心意。教拳这么多年来，跟我学的学生不少，但真的我一路呢跟到今时今日呢都是十个八个。其中呢有些人碰碰过，有些人呢三大三世，有些人去完又回来。但是我相信透过不断的学习练习，学拳呢渐渐呢同他们呢都融在一起了。我相信对他们人生或者工作学习方面呢可以起到很多积极的正面影响，我都很欣慰。我在教他的中间呢，我自己都学了很多东西，开发了很多东西。在今天的情况下呢，大家共同的进步就一路一路中把握拳传承下去。我想對於普通開頭學的人會覺得悶悶地，但對於我們帶藝想 在新跟他學的人就會覺得都比較好有趣味，因為他會解釋李剛師傅很有心，也都很詳細地解釋為什麼我要做這個動作。其餘可能有些可以說我學了這麼多的功夫，也聽過不同的人說，即有些師傅都即很收收埋埋的嘛。李剛師傅是不收收埋埋人的，你能夠問他的話他就一定不會答。因為江叔成日說我你以前學空手道的人太過硬了，要鬆一點鬆一點鬆一點，他即叫做係設計啲動作俾我啦，咁樣就叫我你一定要放鬆個人力先至可以學到即係白學拳裏面啲嘢嘅。咁但係都繼續落去，冇講乜嘢嘅，佢即係冇話你鬆咗或者你或者係緊咗或者你好咗，佢都冇乜點樣去講嘅。但係喺從過程中，佢叫我你學呢套拳，你學呢套拳，學呢套拳啦。咁兵器方面又叫我學棍啊、刀啊各方面嘅嘢啦。呢十幾年我睇住佢都係進步緊。因為他不是一個墨守成規的人，他都是一些很新思維、很開放的人。他不會固步自封，我覺得他不會。他突然之間有些事情想到的，我覺得我認識他有幾個階段。第一個他是最壯年的階段，當時他那個年輕叫做，變成他那個技術的配合可能跟我體能有關。但是到現在他的年長了，咁變咗咧，佢喺身體裏面嘅功夫咧，啲骨架嘅轉動啊，腰脊嘅轉換啊，剛柔嘅變化咧，咁佢仲反而仲內斂咗。我覺得係有個幾個階段嘅唔同嘅變化。咁但係每一個階段咧，我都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詠春白學拳經過三百幾年嘅傳承，咁啊已經流傳咗好多地方，特別係台灣。海外有華人的地方，福建去到的地方，甚至沖繩、日本都有福建白學拳的蹤跡。這兩張照片呢，是去新加坡、馬來西亞，當時是。但是經過時間演化，咁啊沉寂了一段時間，就近十零廿年嚟咧，海外咧武術界，不係中外嘅武術界、中日嘅武術界，對中國武術有理解嘅咧。就很多人開始知道詠春白學拳呢樣嘢，開始咧翻嚟尋找探索福建詠春白學拳嘅內涵。呢幾年前去波蘭前歐洲空手道聯盟總會，就叫我走去講個雙梅拿。南派武術特別係廣東武術咧，個個都話福建少林傳出嚟嘅。咁咁多年我嘅觀察。很多廣東拳，即係香港的廣東拳啦、南派功夫啦，就特別點橋點馬的很多同詠春白相似的地方，乜動作啊、意念啊，或者招式啊、請禮啊、講教入邊啲嘢都有七八分相似嘅。咁啊，呢幾個學跟我學功夫的人，多數是之前學過空手道、學過詠春啊啲太極。其他比較拳理嘅拳法比較相類似的學生多啲。以前細個咧，即係中學時間玩空手道嘅，咁啊啲傳說成日都話空手道同福建功夫好有關係。
咁啊上網撳掣啦，咁啊就講到詠春白鶴拳就係來自福建啦。咁同埋好強調嗰種江油並濟啊並重嗰種關係，咁就好想了解一下詠春白鶴拳佢個武拳係三戰啦，即係佢最着重嘅都係三戰啦。即係江叔教我哋都係講緊鶴拳三戰起，三戰練到死，即係基本上由你學詠春白鶴拳，直到你死嗰日都係揾緊三戰。OK， 咁所以嗰個三戰嗰個原理、法力嘅基礎、成個身體結構主要都喺嗰度嚟。福建功夫其實大部分都是強調呢樣嘢，其實南派的功夫，甚至乎一些香港的廣東功夫都是會有呢啲咁嘅強調身體結構的東西。咁但係詠春白鶴拳特別強調嗰種身體結構，因為佢有個好基礎嘅講法，力從地起啊，嗰啲力點喺個地喺度發展出嚟。咁身體點可以比較有系統地去發呢啲力咧？咁我諗詠春白鶴拳就係有呢種特性喺裡面。咁其他門派或者其他地方嘅國術或者武術啦，譬如空手道咁，我諗佢都會有呢個原理同基礎，係都係可能係源自福建，或者佢自己喺當地裡面慢慢啲人經驗咗嗰種點樣發力啊，點樣技擊啊底下再發展出嚟啦。我諗都有種相近性啦。我希望通過喺嗰度學咗啲學法之後，可以更加好去啟發佢本嚟嘅功夫。對佢本嚟學嘅功夫更有幫助。唔好話學咗乜嘢，其實大家功夫嘅心法道理都係一樣嘅。大家互相學習，大家互補長短，咁就係我最感覺安慰嘅地方啦。詠春白鶴拳就以形入拳，象形取意。咁啊，採訪白鶴的動態、飛鳴縮食，或者佢飲翼、拍翼、抖身的動作融入去武術入邊，達到佢本身咧就小用力的技法。咁啊，三百幾年來咧，對福建南派武術，甚至福整個中國南派武術咧影響好大。依家就有魯迅化學、替祖化學、特尊化學。點解佢咁化學？就係將佢本身比較剛硬、剛猛嘅功夫咧，就吸收咗一啲詠春白鶴拳入邊嘅心法嘅技法，就融入落去，使到佢本嚟嘅功夫咧更加精進。就呢個係白鶴拳嘅比較特色嘅地方。依家呢個時候，傳統功夫好多人都覺得唔適合呢個社會嘅需要，冇呢個需要，其實唔係嘅。傳統功夫千百年嚟都每一個社會、每一個時代都有喺度，都繼續流傳、繼續傳承落去，有人修練。特別依家呢個時候咧，緊張嘅社會同埋工聯社會咧，我就覺得應該喺報名工作、報名揾錢嘅時候，生活緊張嘅時候咧，再練呢啲咧，就修練自己的身心咧，就好過其他嘅活動。所以我覺得，唔理係學法又好，其他傳統功夫，太極、八卦、形意啊、洪拳術呢啲，你應該當為一個健身、修身、修心養性嘅一種藝術、一種運動去學習。好幸運。到今時今日，我覺得白鶴拳唔係淨止我一個人咧喺度努力，我啲學生都係不斷嘅努力，不斷嘅咧喺度探索咗新嘅嘢。喺呢個時候，佢哋肯咁樣去努力學習，我都好高興。白鶴拳喺其他嘅武術嚟講咧，影響咧其實一早喺以前百幾多年前已經開始有影響㗎啦。咁啊，只不過而家我哋現代人咧唔係太過知道嘅啫，即係我哋現代人只不過分門分宗分派啊咁樣去睇嘅啫。咁啊，但係其實咧，大家同源不同流咯，始終一句嚇。咁啊，所以往後咧，我好睇好即係白鶴拳喺唔同方面嘅發展。我就都希望啦，即係教白鶴拳同埋兵器啦，咁就希望多啲人去理解翻中國武術嘅功夫同埋嘅兵器嘅，我都唔想因為冇人去教就令到每一樣嘢就失傳。
咁樣我都希望現時嘅人咧就多啲去去理解翻一啲歷史啊文化，咁去了解多啲呢啲嘢，咁樣就深入啲，然後就去學多啲即係功夫。咁樣我本人就會係努力去教多啲人，令到大家去即係即係唔好令到呢一樣嘢失傳啦。尤其是白鶴拳，尤其是我師父嗰、那個我師公嚟到香港教咗我師父，咁樣我師父就用咗咁多心機，即係教我咁多樣嘢。咁我都唔想因為呢一樣嘢就去到即係教咗我，我就有啲人就會係學咗就唔去教人嘅，我就唔想咯。我寧願我學咗去教多啲人，等啲人明白原來有呢一樣嘢嘅存在。香港其實我哋成日都話功夫之都啦，好多人玩功夫啦。不過主要其實廣東拳多。廣東拳嘅圈子或者係武術界嘅朋友都比較多。咁可能國術界自己本身對於武術研究可能都比較着重自己個家。咁我希望其實多啲交流嘅，你要經過交流你先會豐富一啲知識嘅。退休後咧冇咩特別嘢。有時得閒睇下書，寫下啲嘢，有時睇下人哋嗰啲功夫片啊，睇下電視。咁啊，最緊要就朝頭早就做晨運，每個朝頭早走去邊咧都做一個鐘頭嗰啲晨運。咁我前幾年咧就將我咁多年學永章白鶴拳嘅心得草草啦，簡單啲寫咗本叫。説真學真，因為入邊嘅內容咧，係我咁多年咧，有時做筆記，有時睇到啲嘢，諗到啲嘢，咁啊摘落嚟記錄落嚟嘅，慢慢輯成本書。我呢本書就唔係話咩拳經啊、寶劍秘笈嗰啲嘢，就是、希望學過學法嘅或者有興趣研究學法咧，可以通過入邊我寫嘅嘢，又得到啲啟發，又希望大家咧。就共同進步啦！學法我一直覺得咧，唔同我哋平時或者一般常見或者以為係一拳一腳講打講殺，或者講力量型嘅功夫，我覺得佢係一種哲理，一種思維。你通過學習學法咧。可以啟發你之前又好，之後又好學過嘅嘢，因為佢係一種思想，一種思維嚟嘅。